樂好厲害，我哋都知㗎啦。咁但係咧，而家要考下你哋啦。係關於呢個藍精靈嘅卡通嘅主題歌曲，我哋咧現場好多藍精靈嘅粉絲咧都好熟悉㗎啦。你哋又熟唔熟悉咧？咁我可唔可以帶領我哋一齊唱呢一首藍精靈嘅主題歌曲咧？唱啊！你哋識唔識唱㗎？我知道有啲人都舉手話識唱，咁不如咧就由你哋咧帶領住我哋一齊咧唱呢首主題歌曲咯喎。咁我哋準備咯，1、2、3，藍精靈，十分勁，十分勁。哦，呢個先十分勁。我哋一齊拍手啦！藍精靈，勁中勁，呢個馬唔定性。哇！我都第一識唱，但係怕醜啊佢哋。係啊，係咪要精靈爸爸嚟打你？如果我係老師，我最憎啲人啊，識唱又唔唱㗎啦。我最憎就係唔記得咗咁啊。呢首歌咧都帶俾我哋好多回憶嘅，咁我哋自己咧即係好多人都非常之熟悉㗎啦。咁亦都係咧，即係藍精靈，大人細路咧都可以咧，即係呢個藍精靈嘅粉絲嚟嘅，咁啊都可以咧成為佢哋嘅偶像嘅。